今日集咧繼續整下第2集。咁咧呢一個咧係黏土嚟，跟住我哋咁樣幫佢整下先，拉下，都係新一嚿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原本係咁噶嘛，然後放落去，放咗一半先。唔好講緊我呢個黏土有啲脆，因為呢個黏土放咗幾日。跟住你一直攪到佢完全溶晒，跟住再加啲，因為如果你一次過加太多啦，佢會唔單止會溢出嚟，控制唔好個量，同埋有可能咧整到成嚿變成硬晒嘅。但係佢而家呢個樣咧，就好似準備成型咯呀。我會教大家整得啱啱好嘅。然後咧，我再拉下呢嚿泥啊。我建議嗰啲泥咧加啲水，咁樣嘅話佢就唔會硬個頭。如果你個黏土係硬嘅話，可以加啲水。跟住再加啲，因為有啲唔夠。建議咧黐埋外面嗰啲。而家呢個唔係新手可以玩嘅狀態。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再加多嚿仔，咁多就得㗎啦。因為其實佢到而家仲有啲黏嘅狀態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新手嘅話，就可以我就建議你加嗰啲加多一嚿仔嚟。嗱，而家我哋直接攞出嚟攪下。